親西洋咧，成身都係寶，佢嘅根、骨、葉同佢嘅果同花，全部都係非常有用嘅。親西洋佢係薑科豆蔻屬嘅植物，不過佢嘅西洋果係生喺呢啲樹頭下邊呢度嘅，佢就其他薑科咧就係喺呢度生花嘅，佢咧就唯一唔同，佢生花就喺呢度咁樣嘅呢個地方啊標出嚟嘅，所以呢個就係親西洋嘅特點啦，係好多人都唔知道嘅。親西洋根對我哋女人非常好㗎，尤其係我哋嘅小公公、小房子寒到篤嘅時候，攞呢個西洋根翻去洗乾淨、切斷，煲雞湯、煲白鴿湯，好靚頸㗎。我哋廣東嘅女仔一定要備翻佢㗎。親西洋佢嘅葉咧，仲可以煲水嚟沖涼或者係浸腳，因為佢係對嗰個風係非常好嘅。所以我哋粵西呢邊啲人咧就中意用呢啲親西洋葉，係咁樣成支咁樣攞翻去，然後咧煲水沖涼，尤其係坐魚婆，我哋呢邊都用佢㗎。西洋咧係我哋養親嘅浪漫啦。尤其係我哋喂啊，經常話谷住鬧脾氣嗰時咧，就攞嚟煲豬肚雞，洋親人都知道呢個真係好好嘅。西洋花點解可以攞嚟泡酒或者係泡蜜呢？因為咧我哋有時候授粉，一朵西洋花咧佢會開10幾朵，每日係唔同一朵花開嘅，全部都要人工去授粉。有啲嚟唔切授粉嘅咧，就摘佢翻嚟泡西洋酒啦。我哋洋親人都知道真係非常好飲㗎，唔知你有冇飲過呢？